咩就？不如咁啦，我哋都報。唔係，我唔係俾人你打，三個邊個報啊？我自己要唔要報？撞到流血嘅啫。哇！識有幾識有幾？大啲。係啊，你繼續啦，你繼續問啦。你繼續問。你諗下。我個位置，你有 GPS 喺度噶嘛？喂，你唔係當我唔識係嘛？阿咩達啊？你鎖車都鎖唔到。啊！你唔係唔識係嘛？而家你知道我位置係嘛？而家你知道我位置啦？喂，我死啊啦！我仆街啦！我瞓咗喺地下，我流血不止啊！點解要啊？我都要瞓下先。係啊，點解要啊？你講嘢。我電腦掣啊！我流血。唔好嘈。好啊，好唔緊要，我再報警。喂，唔係做乜啫？冇所謂，唔係乜撚嘢啊？我哋又冇傷乜撚你。嘢啊？乜撚嘢啊？你係咪嘈啊？啊？你夠講，你夠講。你報啦，一齊報啊！冇所謂㗎，真係冇所謂嘅喎，真係冇所謂嘅喎。嗱，你要玩呢樣嘢咧，我叻撚過你啦，阿靚女。你知唔知我玩乜撚嘢啊？你知我玩乜撚嘢？玩咩？玩到撞埋牆啊！係你仆街啦！你仆街！你打咗傷我，喂！我玩得叻過你啦！傻閪！你真係傻閪啊！差佬到場啊！我咪撞我手埋牆咯！點解咁啊？車上面有 CCTV 㗎，啊？車上面有 CCTV 㗎，有微型記錄器㗎。呢度？警車嚟咗有微型記錄器㗎，你自己撞關我哋撚事啊！嗱，喺入邊咧，我唔敢同你講，靚女喺呢度，冇撚玩啦！嗰個見到紅色燈啊！嗰冇撚玩㗎，呢度 CCTV 我睇撚晒啦。喂，阿叔唔係流㗎，同你玩咩呢樣嘢？傻閪！你真係傻閪！阿叔同你玩咩呢樣嘢啊？我點會唔企喺入面啊？CCTV 喺度㗎嘛？呢度有咩？我就撞一埋，話你都交我，如何啊？如何啊？啊？同我玩呢啲嘢，阿叔你嚟過你啦，傻閪嚟嘅。玩咯玩咯。OK 啊 OK 啊，哦，你報咗幾錢？你報咗幾錢啊？啊，唔係報咗啦，嗰個唔睬我啫嘛。咁咪繼續啊！繼續啊！好啊好啊。喂，人今日幾好玩喎！喂，人，咪如果我聽日翻工咧，唔同你玩啦。算啦，你知唔知我係星山常客嚟㗎？星山警署啊，常客嚟㗎。我仲識有 VIP 啊！有 VIP。即係我俾個威你人，不如嗰句啦，冇受過教訓咧，真係唔會長大嘅。阿叔幾廿歲啊，受過教訓，我仔都大過你啦。4位啊！我仔大過你哋4位啊！好凍啊！係你當我吹水，你當我吹水。咁係咪要走？喂，報警啦！唔係咩嘅咩？喂，冇做啊！夠啦。唔係好好玩㗎咋，唔係好好玩㗎咋。好凍嘅，諗起自己嬲嘢。呢個。我呢個車隊。咩啊？有電咗。嬲啊！撩到。哦，撩。冇啊，我俾咗你，我俾翻你。你啊！你俾佢用晒尿袋我。
睇佢粉身奶嘴。我哋清醒狀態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個個清醒咯。我認緊。我聽朝要出去晨操啊，唔好阻住我可以上 trace 啊，啊！晨操啊，出嚟！正啊，我要打緊針。正啊！係啊我病咗㗎。哎呀，我心有未突發點算啊？好嘈咧，有啲積血中嘅嗰係我俾人打嘅真係。啲當青山做。哎呀，我死啊！咩？佢係咪陳浩南？哎呀，好似犯咗。我陳浩南嚟嘅。食水食飯咁樣，咁對清。我就喺處。幾點啊？幾點？我幾點啊？幾點？幾點？你幾點啊？你自己睇，我睇唔到。幾點啊？2:21啊，唔係47。47。係咪警察嚟OK 啊，慢慢嚟咯。唉，好攰。我有時間同你起啊。我冇時間啊！一陣間翻唔到屋企俾人鬧。我真係問。